覺得佢似係少年版黃一飛嘅都，唔係少年版劉江華。好啦，扮黃一飛。同埋最後呢一個成個禮拜嗰成日好似受傷嗰個。係啦，係啦，我係阿天。阿天或者係嘉明嚟嘅。嘉明咁佢哋喺網上面就識咗阿嘉明。咁啊，嘉明話見人踩單車佢又去，咁叫佢一齊去啦。咁上次就講到佢哋就中間咧就分開咗，因為落雪。咁啊，嘉明咧就真係喺雪山裏邊蹬車嘅85。咁然之後啊，少年啊劉江華咧就食佢攞油，食佢攞油。另外嗰兩個就驚自己踩單車走咗去法國，係會美女先，係啦咁樣。咁個故事佢都話真係峰迴路轉啊嚇！好啦，咁啊講翻即係其實即係8個月嘅路程啦，咁啊講唔晒咁多個嘅。係我哋上個禮拜講到咧，我哋以為佢哋好悶，猛咁踩嘅啫得。我以為佢哋冇去留意過人哋啲景點。係啊，即係以為戇居居8個月咁樣踩咗佢算數。因為我淨係喺度諗啊，人在旅途寂寞時嘅時候會點咧？唔好講呢個先，講咗旅遊先，去邊個地方旅遊先？劉墉講旅遊。阿劉墉講真咩都好，人在寂寞旅途寂寞時都，大家都覺得唔正經。佢一直係有咁正經嘅幾字都唔正。係咯，即係我講始作俑者鹹濕，我一講啲嘅早晨，喂，賤格。好啦，好啊！佢哋話佢哋有旅遊嘅，你哋可唔可以講下？即係你哋中意講邊啲啊？講旅遊嗰啲拉薩嗰啲咯。拉薩佢好啊。拉薩。阿嘉明講啊。拉薩個城市就唔好大嘅，可能搭巴士半個鐘玩得晒㗎啦。哇！咁齊嘅。係啊，咁我哋去到嗰個叫做拉薩歷史博物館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就佢有一個館咧，就即係有一 part 咧，就我最想睇嘅叫做咩？波瀾壯闊的60年。係波瀾壯闊的60年。係咁，大家寫乜嘢？係啊，咁啊，佢寫乜嘢？大家我都想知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入到去門口，想開始望啦，開始睇啦，企咗唔夠5分鐘。跟住有個嗰啲保安咁樣啦，咁啊叫人出去走啦，話裝修啊，整光管啊咁，整幾日咁啊。嚇！結果我最尾都臨走之前都冇機會。歐洲係應該係整支光管要整幾日㗎。唔係佢而家買嘅拉薩。係啦，好可惜啊！真係以為佢哋去咗波蘭添。最想睇嗰60年，我睇唔到。算啦，唔去睇啊！你拉薩都係睇啲古城啊，即係啊廟啊嗰啲嘅啫。吊子。有咩咁開心啊？其實咁樣嘅，其實有去過拉薩朋友都知道咧，其實咧拉薩咧就有小超子同埋有大超子嘅。係。咁咧，但係就係冇中超子嘅。係。跟住有一次喺葉問咧咁去咗，咁就 WhatsApp 話。葉問即係阿少年係啦，劉江華。